仲有一個咁樣嘅吊位喎，佢 OK 啊，有啊，好，我哋今日又去到綠洲村啦，又要登岸啦。哇！呢個夢幻之島啊，綠洲啊，唔知幾時可以上到去。今日冇藉口啦，上次好似冇乜魚喎。今日有㗎，揾到藉口。哦！哎呦！好，我哋又要爬呢條路啦。唔知點解每次嚟到呢度都有啲興奮嘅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啊，第二次 sorry。係去到啲冇人嘅地方好興奮嘅，其實。所以你見到我哋石狗組成日都喺嗰啲離島啊嗰啲，就係我哋 prefer 係呢啲地方釣多過喺碼頭嗰啲咧。今日有個朋友啊，係好有經驗，咁我哋同佢交流下。你真係好快喎！我哋有待繼續。喂，睇住呢度啊，呢度好跣㗎，未着機鞋。你唔好令我感覺到自己好廢啦！我哋喺嗰度啊！你如果諗住行到過嗰邊釣咧，就我同佢一齊行出去。好啊！你上次釣過呢度啦嘛？我哋上次就釣過呢度啦。今日同個朋友就可以釣到去行到去嗰邊喎。好，女釣手，喂，小心啊，女釣手！頭先嗰下可唔可以 anchor 下？係 cut 一 cut 喎，女釣手。係，我就等待呢啲咁嘅卡碌鏡頭。哇，九龍喎！好餓喎佢哋。Hello。放咗出嚟。哇！呢度好得意喎，睇下，我哋嘅朋友已經行咗去嗰邊。哇！呢度水 OK 喎。我哋已經落後咗啦，喂，睇住呢度啊，小心啊！唔會驚嘛？唔會驚嘛？係，望住前邊嗰一步就得㗎啦。上次嗰度驚啲。係，同做人一樣，望住前面嗰步就行到㗎啦。要落去。呢個 OK 嘅，咩？使唔使？如果我落唔到嚟，好弱。可以。唔使可以就嘅。Yeah， 掂啊！ OK 㗎啦，呢度應該冇問題。點出嚟？睇下。OK 嘅。呢度係。哇！點翻去啊？唔係轉頭翻到去啊，佢會退潮㗎嘛。哇！佢行得好快啊！睇嚟我哋同有經驗嘅釣手嘅差距仲係有一段。得唔得啊？其實又唔係真係太難行喎，因為起碼唔係懸崖啦，跌落去最多斷一條骨，即係起碼唔會死啊。
係嘛？哇！我哋已經行到去上次嗰個吊點碼頭嗰邊有一段路啦，已經望到呢個綠洲嘅另外一邊，好有趣啊！呢個加油啊！你對手，我就係要呢啲咁扯體力嘅一啲運動。好，今日我哋去到我哋嘅吊點啦，同一個朋友，係啊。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一路都以為我哋攀爬冇一開咧所向披靡啊，但係原來高手如雲在民間啊，所以有啲老土添呢句，不過唔緊要啦。anyway， 咁呢度咧，哇嚇，嗰度咧有個加速度嘅斜位啦，其實可以再過去行到去吊嘅。咁呢度咧。全部都可以吊啊，係啊，咁斜斜地啦，咁我哋就用沉底嘅，咁到時再睇下點樣去玩啦。我轉頭亦都玩下路啊嘅，我好似都唔錯呢度。希望今日有啲收穫啦。Yeah！ 今日咧水資源就好豐富嘅，糖分嘅資源咧就唔多嘅，咖啡因咧都有啲嘅，嗱冇廣告㗎呢啲，我哋暫時未有廣告。係，跟住咧，我哋飲少少啦。嗱，舉條手。誒，慳住飲啊！今日32度啊，最高。哦，係。嗰度俾人刮咗出嚟啊，所以隻眼咁突啊！哇！未釣魚已經先興奮啦！咦，有2條嚟嘅喎，喂！哇！未釣魚已經先興奮啦，證明呢度係真係好多大魚。哇！呢條好大，好大。你遇到啲乜嘢啊？應該有更加大嘅魚喺下邊，所以80斤啊，應該係。正喎呢個，你睇下啲細魚幾興奮，終於有嘢食啦係嘛？魚嘅世界就係咁噶啦，同人一樣。舉條手，終於有少少信心啦，係咪啊？行咗咁耐，頭先已經除咗晒，已經要飲定啲嘢。就有信心嘅。係啊，有資源喺呢度。哇，呢度都幾天然。不過大家就過嚟嘅時候咧，如果唔係爬開咧，就真係有啲危險啦。同埋我哋而家都會着機行咯，機行，好中意機行。第一竿，頭喺另外嗰邊會多啲人住嘅地方，所以呢度係比較天然啲。等陣試下先。呢度下邊咧係有啲石喎，一嚿大石咯，呢啲係幾好喎，即係起碼唔會嚟撩化我哋，唔會。有嘢咬啦，有，哦，石狗啊！早晨 ，morning，哎呀，走咗咯。有，哇！第2條啦，係可以不斷咁樣上石狗。又係你，喂，咁攞，
呢個仔先。好，拜拜。誒有，哇有啲力，有啲力，唉，哇好大條石狗嚟，石狗嚟㗎，石狗嚟㗎，好容易有個錯覺係條斑嚟嘅。大條，呢條唔要啦，呢條。好啦，我哋拜拜啦。喂，哇，咩嚟㗎？又係隻狗啊？唔通？哇，好似唔係。石松啊！石狗啊！喂，呢度啲石狗好大條喎，搞到我唔以為係石松或者係石斑嗰啲。哇，大條到咁喎，咩事啊？我真係要講句，邊個話日本先至有大嘅石狗啊？除咗石狗島之外，仲有呢個香港嘅離島都有呢個大嘅石狗，好得意啊！呢個今朝咧。嗰啲大石狗全部匿埋晒，得啲細石狗先至嚟。而家啲大石狗出嚟揾食啦，係咪？我放咗去啦。突然之間又冇浪咯。誒，有啦。有啦，衝走佢啦！哦，走咗咯。哇！有！哇！妖！唉！唉！激死人啊！仲以為乜嘢咁重？喂啊，唔好亂入先得㗎！喂，有啊！耶！好大條喎呢條！係，你再咁樣掉落去，我要考過嗰啲河豚嗰啲日本嗰啲叫咩啊？雞泡魚嗰啲牌啊！湯魚牌？係啊，湯雞泡魚嘅牌啊！我知。好大條！哇！翻先嚟，好 Q 啊真係！哇！呢個好得意啊呢個。好，我幫你解咗佢咯，不如。唔使驚啊，唔使驚。咦？係啊，唔好毒㗎。佢係個內臟有毒啫嘛。
但係都冇啦啲，滑潺潺咁。喂，影啊影啊影啊！碌落去啊碌落去！好，我哋表演呢個碌 bubble 啊 ，bubble fish。哇！好快又得。好啦，我哋要移動啦。Move！係咁嘅喎，好 crazy 啊呢度！影下先。哇！懸崖嚟喎呢度，仲有一個咁樣嘅吊位喎。喂，仲有一個咁樣嘅吊位好正喎。你點樣落去啊？我幫你拎啊！我幫你拎。係啊係啊。哦，咁樣得，我幫你拎。我去到嗰度，跟住你俾我啊。好啊，你慢慢啦，坐低少少，坐住落去。我哋點翻去啊？咦，唔係喎。咪就係bước翻去咯。得㗎得㗎得㗎。行呢邊好似好啲喎。行呢邊係啊，行右邊好啲。機械嚟㗎嘛你。點樣落嚟㗎？係得，佢 OK 啊。有喺右邊。啱先啊，我揾一。得㗎得㗎，佢得㗎佢得㗎。呢啲經驗就好似打機咁樣，要慢慢累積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 ，OK OK， 掂掂，型型型啊 ，OK。我要影一影呢啲。哇！呢個位簡直〜呢度仲有一個窿，咁搞笑嘅？呢度有個窿，睇下呢個窿。咦？哦，原來係咁樣嘅，有個湖位。哇！不過呢度真係唔係咁容易嚟到，要攀爬咩成，都幾辛苦㗎。好，我哋又 set up 下先。喂喂喂，好慢啊呢度。嚟過先，哇！呢度好正啊呢度。你睇下，仲扯我落去啊！而家。你睇下佢。有啊，有啊，路亞嚟㗎。喂，有啲嘢喎。哇，好重啊！好耐冇見紅油啦！新調點開齋，哇！好正啊呢個，好正啊呢個，佢衝上嚟咬啊，好正啊！佢係我個腦啊喺度
浮面噶嘛，即係少少沉啦，浮面啫嘛。游下咧，佢突然之間咧就跟住喺度游喎，黐線嘅喎，哇！跟住好鬼重喎，真係我幾驚佢落咗石嗰度啊！Yeah， 真係好大條喎！呢條紅友犀利呢條。我爭啲就放棄用路亞噶啦，頭先見阿 Simon 上魚上得咁開心。哇！新嘢開光係，哇！我哋買咗新嘅尺，因為舊嗰把已經爛咗啦。呢把係 professional 嚟嘅，佢呢度咧好似有拉力噶，同埋可以 lock 住。好，終於開光。36 cm， 哇！紅友，我哋而家睇下有幾重先。哎呀，我企唔到起身。哇！820 gram。OK， 搞掂。你放低你。哇！真係啱啱好。我個箱太細啦，今日。下次要帶個大啲嘅箱翻嚟啦。開個泵先。走啲啦好啦，俾多啲氧氣你啦。Yeah！ 嚟，擊個拳先。Yeah！好啦，我哋成家組要走啦。今日一條好大嘅紅友好多石狗，你要手釣咗一條大雞泡。哇！呢度釣點真係好興奮，我哋下次會再嚟。好啦，係咁先啦。